聖經士師記9章17節，從前我父冒死為你們爭戰，救了你們脫離米甸人的手。呢個我父呢係指基甸，講說話嘅呢個人呢係指基甸嘅最小嘅兒子約旦。佢當時對示劍人講，提醒佢哋係基甸救咗佢哋脫離米甸人嘅手，但係基甸都有一個妾叫做亞比米勒，亞比米勒起嚟殺咗基甸嘅所有嘅兒子，但係示劍人就反而去投靠咗呢個嘅亞比米勒，忘記咗基甸俾佢哋嘅好處。求主幫助我哋，呢一節聖經短短嘅聖經，亦都提醒我哋，唔單止我哋要紀念耶和華神俾我哋嘅好處，亦都要紀念人俾我哋嘅好處，因為唔好忘記神或人俾我哋嘅恩惠嚟到依靠我哋嘅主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